Hello，歡迎收聽咪魔三毛，齊齊咪咪摸摸，吹下傾下有一集。大家好，我係阿梅，謝謝嗱嗱子啊！突然間醒覺自己咧，可能有啲微醺咧，講得太慢，然後突然間加快，問你死未？未分咗幾集，因為醉 keep 咗住2-3個禮拜啊！ keep 住飲咁樣，好開心啊！我都嚟啦！係啊，我哋呢個馬拉松式咁打邊爐加錄音係咪？餓咗又食，食完又錄，錄完又食，豬嗰兜嘢勤力嘅豬，嗰兜嘢係冇汁噶咯，即係可能唔知突然間又想食咁樣。係啊，keep 住佢。咁我哋今日講咩啊？我哋今日講旅行嘅嘢係咪我係啊印象？，即係講下旅行規劃，即係或者啲壞旅伴啊，即係人生實去旅行，同男朋友又好，同 friend 又好，講好壞咧係，係啦，好壞好都有嘅又係啊講，壞嘅又講。係啦，或者同屋企人啊咁樣，實會有唔啱牙噶嘛。因為我哋上集就有講到點樣去認清，即係男女朋友試車之外，同居之後就去旅行係一個好好去認清對方同自己適唔適合嘅一個方法啦嘛。咁我哋今集就講去旅行嘅時候嘅嘢啦。邊個先？可以，嚟啦即係邊個先？我啊，嚟咯！可以啊。我覺得咧，原來我覺得係性格嘅摸索嘅一種嚟噶。我發現，因為咧我係中學咧，我同我嘅閨蜜去啦。咁我嘅閨蜜咧，全部都好有主見嘅。咁我以為我自己都係咁嘅人，即係唔係有主見嘅人唔係因為我係佢哋有就講多少少，因為佢哋有主見，所以我就變咗我冇乜所謂。然後我都係 follow 嘅啫，即係但係變相我係 free rider 咯。其實我喺佢哋面前幸福係啊，但係咧之後就會同我之後同男朋友就去旅行啦，即係唔係以前嘅 ex 啊，就變相咧原來我都 enjoy 去 planning 咯喎。恭喜你喎！係啊，即係咧佢 J 人，你同埋係咪 J 人嚟㗎？我覺得有少少俾人 PUA 啊，吓？逼出嚟噶。因為有少少係咧，佢會話啊，我以前個 ex 咧，佢咩都 plan 晒噶，屌收講呢啲啦！係啊，跟住我就會有少少唔忿氣或者唔想執輸啦，即係唔知點講點樣形容啊，即係唔想比下去啊，即係我覺得憑咩人哋做到我做唔到啊，我會做得更好咯。但係其實而家諗起就都唔係話戇鳩嘅，我話我探索自己嘅一方面，我都 enjoy 去 planning，然後但我唔係嗰啲好黐線嗰啲，即係我會咧好 details 嘅，即係嗰啲幾點上機，然後預個 range 有啲走盞嘅，但我唔係話 follow 唔到我會發癲咯，唔係嘅，我只係純粹就係想因為我經歷過，我同中學咧有幾班人去過旅行嘅，我有經歷過完全 free ride 啦，即係去到當地，然後再到時再揾咧，我經歷過嘅，呢一個都經歷過，但我就覺得有少少浪費時間，即係有少少係你去到再揾咧，你又喺酒店又嘥啲時間啊，或者你要 search 咧去探索，其實都要啲時間嘅，即係要去睇下邊間好，或者你個路線點樣走咧，咁我就發現原來我中意嘅喎，去 plan 係啦。咁我都多謝個 ex 嘅，咁因為發現咗我另一方面啦，即係我本身 free ride 開嘅，即係好幸福嘅咁跟住我啲閨蜜就得啦。free ride 真係好撚幸福啊！係啊，因為咧我咧係一直都係 plan 嗰個人嚟嘅，唔知點解，而我係一個不嬲好 free 我覺 ride，得你係好有主見啊，對於食嘢方面。係跟住係，但係咧問題係我成日即係我之前同個 ex 去旅行啦，跟住之後自由行啦，同埋佢屋企人自由行，跟住之後咧咁佢會問我，喂，你有咩地方想去啊？你自己 plan 啊，我哋就你得噶啦咁樣。佢話咩地方佢都去過晒，跟住我心諗對唔住，成個國家我未撚去過，唔好意思，你要陪我去多一次熱門嗰啲咁樣。但係對於我嚟講，我係零認識啊，即係個感覺係我冇咩 idea，即係因為我細個就去咗外國咧，即係我好少喺亞洲去旅行，雖然外國都冇乜啦，即係但可能英國即係周圍玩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咁變咗我係好少接觸，即係
東南亞呢一啲旅遊，即係可能台灣嗰啲都會熟，因為會睇台劇。咁我哋以前細個唔會睇泰片或者鬼片之外，台劇最紅嘅嗰陣時。係啦，咁跟住佢哋就係咁話你睇下你想去邊啊嗰啲，跟我心諗我係完全 no idea，任何地方即係完全唔知有啲咩好行，嗰種感覺。但係佢哋就話你 plan 啦，跟住我心諗做乜撚嘢？我連佢哋即係搭車用嗰啲乜我都唔撚知，跟住就被逼咁樣開始 plan 咯。跟住之後嗰陣時仲要係。即係我有翻啲年代啦吓，跟住仲會買書咧，跟住本旅遊書係啦，嗰本旅遊書，跟住去自己做，跟住喺度背嗰個地圖啊，唔係即係嗰個你當年難好多喎，而家方便好多，方便好多。跟住之後同埋嗰陣時做 research 都少上網，跟住之後要 plan 啦，跟住之後去泰國又係啦，跟住之後最好是同行啦，有試過咧係一行10人家族旅行咁樣啦。明明其他人都去過幾次，佢又係叫我 plan，仲要係我哋嗰個 team 係有老有嫩，嫩嘅係 BB，係啦，老嘅係爸爸媽媽。佢係咪太了解你？佢驚佢 plan 完，然後你覺得有啲唔滿意嘅位，佢會唔會有啲咁嘅想法啊？定係佢純粹懶？OK，因為其實我個人都好 easy going。係嘅，係啊，我係冇乜所謂嘅。Thank you， 你可以誠懇少少，跟住，我覺得你係唔可以戇鳩咯。佢係同佢去過旅行，佢係唔中意定咗一啲時間。譬如我當約揼骨咁樣啦，約咗唔好遲到咯，因為嗰啲真係要有個時間嘅。book 咗嘅，我唔中意遲到嘅。係啊，book 咗唔中意遲到，但係其他嘢任何你任改我都冇所謂。係啊，佢彈性好高嘅又。係啊，只要你唔好 book 咗就得啦。我話佢唔中意戇鳩係因為佢唔想係喺啲即係因為出名但係廢嘅景點。都唔係，應該唔係針對一啲戇鳩嘅位咯，唔係個地點戇鳩，係嗰啲人為失誤啊，即係可能真係類似遲到啊，或者係我行完同你行完一大輪，但係其實原來行到要半個鐘 call 車5分鐘咁，點解要辛苦自己？但係我覺得係睇旅伴嘅咋，有時咧，譬如我當同一個都可以係去探索嘅人咧，你覺得咁樣去你覺得咁樣戇鳩咁樣行去發掘下唔同嘅地方，你係覺得都係一個樂趣咯。唔係，我覺得最主要呢一個係有冇時間限制，即係可能你之後有一個景點想去，佢一定要幾點前到，跟住你中間有一個景點想去，跟住你行過去半個鐘，你搭車5分鐘，跟住你要開始趕嘅時候，你就揀行奧草底，係，因為你變咗你去到又冇乜時間行，跟住或者你所有嘢 delay 咗，跟住之後就變咗嘥咗時間，跟住又要擇日重菜嗰種。即係可能你 book 咗，即係日本好興咧，你嗰啲出名餐廳你要 book 噶嘛，咁就唔可以遲咯。日本嗰啲準時文化係更加嚴重，你遲咗15分鐘，即係 cancel 就 cancel。因為我覺得 booking 係一個 promise 噶嘛，係所以唔中意遲到。如果唔係，但係其實我係好 flexible，我係試過同 friend 咧去旅行咧。即係類似台灣呢啲去到熟晒嗰啲咁嘅地方啦，即係你唔需要用腦。跟住之後我哋係我個 friend 同我講，你平時已經好撚忙啦，即係好多嘢 handle 啦，不如呢個 trip 你去放假。跟住佢唔俾我租 WiFi 蛋，唔俾買 SIM 卡，齋 free flow。跟住之後你上網就只可以酒店 WiFi 或者餐廳 WiFi。跟住我話咁蕩失路點啊？酒店有地圖攞啊，條路大家普通話都 OK 啦，國語都 OK 啦，問出嚟啫嘛。咁樣咯，幾開心喎！呢個玩法係跟住我哋喺4日入邊去咗5個景點，都 OK 啊，就包括酒店樓下都係一個景點，係啲我哋最遠係離開咗酒店範圍3個地鐵站，但係好超好放鬆嘅，真心係，呢個都係旅行隨心所欲到一個點咯。呢個都係旅行其中一個 point，就係想去放鬆嘛。同埋我覺得 planning 咧係令我安心嘅一種咯。即係你始終人生路不熟啦，你當啦，你同我都冇去過，但係完全你唔 planning，我覺得好冇安全感咯。所以我話台灣我哋去到熟晒，所以會咁樣。跟住之後，但係如果你去一個全新嘅地方，你唔 plan 就會嘥咗張機票嘅感覺。除非你係住 villa 齋玩水嘅，你連機場你都唔識走啊！係啊！以前我細個咧，同個 friend 去旅行啦，咁我 friend 係真係好 flexible 嘅，但係我嗰時細個就會覺得你又唔俾意見去邊，就係得我喺度諗，如果
你唔中意嘅話，我就會覺得好唔開心。但係我而家大個就會諗，就係覺得其實唔係嘅，因為我個 friend 都係好即係好就得人嘅，即係其實佢都係冇所謂啊。咁而我枕住知有咁多年去旅行，身邊嘅人都係嗰啲叫做即係除咗嗰個 ex 嚇，咁嗰啲係會比較冇所謂嘅，即係係啊，即係2000就嘅係啊，你會舒服咯。即係譬如我 even plan 咗一個地方，去唔到嘅，都冇所謂，係冇所謂嘅 ，OK 嘅。即係除非一啲好想去嘅，咪大家去遷就咁樣咯，或者係可能佢唔會特別話有啲咩特別地方想去，咁我 plan 咗行程，我想去啲咩地方，或者可能佢想去 Disney 啊或者乜嘢，咁去到就得噶啦，成個行程咁樣咯。咁我就覺得原來係可以係好舒服嘅一件事咯。我試過一次咧，係同啲同事加埋 friend 咁一齊去旅行，跟住之後我哋一行8個人啊，跟住咧大家都有 book mark 少少餐廳嘅啫，跟住就根據餐廳嘅位置去附近行街，就係咁樣，都係台灣。跟住之後咧，咁有一啲又冇乜點去過台灣啊，有啲就好少啊嗰啲咁啊。跟住之後咧，好好笑嘅就係，因為食嘢係靠我噶，但係我哋同行啊，同行嘅係有4個廚師，跟住但係佢話：喂，嗱，自己食咩啊？嗰一種，跟住之後我就係咁解釋啦。跟住之後咧，唔知點解啦，因為可能我台灣都真心去台北啊，尤其即係去咗好多次。跟住之後咧，我喺度講解歷史咯，美食導遊係，跟住我連嗰件小食嘅由來都喺度講，好勁啊，好 pro。食呢個啦，呢間同嗰間有啲咩分別啊？你會見到佢個雞扒嗰個 juicy 啊，嗰個漏汁同嗰個係唔同嘅，不過都有係唔同嘅風格啦，各有一個喜好。跟住開始講。有冇肥期啊？你冇冇。跟住之後，但係有啲位咧就好好笑，因為我哋一半男一半女去啊。跟住咧，女人睇衫真係好恐怖。跟住之後有一班煙鏟嘅廚師啦，跟住當班女人睇衫嘅時候，班煙鏟就出面煲煙啦。跟住之後佢就撲街啦，我哋幾條友買咗2-3條煙，我哋喺第2日啊嘅晏晝，佢哋食完1條煙，煙通嚟嘅喎，真係。因為我哋班女喺入邊係咁行嗱，但我係即係你哋都同我行，即係去過旅行行街啊嗰啲啊，我都喳喳冧嗰啲人嚟嘅，係啊，我都係爽手，係啊係，我都好爽手嘅，即係拎起唔啱就放低嗰啲就算嗰啲，跟住但係陪其他人揀嘢咧，即係揀到我都呆咗企喺度嘅。你講起呢個，我又想問，你哋係會傾向你係想體驗型啊，定係你係購物型，定係半半啊？即係你去旅行體驗。睇下應該咁講，睇下去邊個地方。係啊，即係如果你話可能我當日本成日去嘅話，咁就睇下去邊個日本邊度啦。你話可能京都嗰啲咧，我就會想體驗咯。即係你話東京，可能其實你個 feel 都係買嘢多咁樣，可能一半一半咁樣咯。我係體驗，我都係體驗，係啊，因為我經歷過 shopping 啊，即係我有講過 ex 啦，佢係嗰啲好中意買名牌嘅人嚟嘅。但其實我就知識我唔係好追嘅，但我就陪啦。但係我完全唔 enjoy 嘅，即係可能有1-2日都預佢係就咁點對點就去佢想去嘅牌子鋪，咁但係其實點對點都有啲距離嘅，牌子同牌子之間，哇，行到我又攰啦，跟住我又唔 enjoy 啦，我又唔明。即係其實有時而家日本嘢香港好容易買到，咁又唔係真係好遠。咁其實而家所有嘢係全球香港都買到。係啊，香港太方便。咁你出到去日本，其實你個購物欲冇乜，或者你反而去到韓國咧，有啲韓國限定，咁反而買得仲多。或者啲小店嗰啲嘢。係啦，跟住我就覺得，我唔係好 enjoy，反而我又好 enjoy 睇風景啊，即係去感受當地，然後好 chill 咁樣行，我反而我仲開心咯。即係點對點咁行，我就覺得唔係唔得，但係香港都好容易滿足到我哋呢個需求，即係有代購嘅代購，有淘寶嘅淘寶，街鋪嘅街鋪。咩？如果咁大嘟藥妝已經都有賣，喺香港係貴少少啫。你講如果買嘢咧，我試過係做過你嗰個做過你個 ex 嘅角色咯。當年咧，我同我 friend 去日本，男仔嚟嘅。我哋去秋葉原咯，跟住咧，我就一個貨架咧，成個鐘都未走，佢嬲喎，佢又唔會嬲啊，但係秋葉原我呆撚咗，係行到咧，我都係行到呆咗咯。佢嬲啊，佢係覺得你睇完未啊？你一個貨架睇咁，我睇1個零鐘，跟住之後
我話好咯，走咯，咁即係。但你又未揀到喎。唔係我揀晒，再有好多嘢想買。好係啦，咁樣喺度諗緊買咩啦，跟住之後好啦，跟住我走啦，見佢咁樣，跟住我話佢話佢我餓噶啦，佢咁樣，我話好啊，不如去附近間高達餐廳，佢話仲去附近度食高達餐廳，好毒喎，星星，好長喎。其實我想表達一樣嘢咧，就係我都飛得好多嘅人嚟噶嘛，即係阿妹識咗我短短1年啦，我都好似飛咗7至8次左右噶啦，已經係咁咧。我係即係1年飛5、6次嗰啲人，我係冇去過東京大阪嘅，因為我唔敢去秋葉原啊，我驚我破產啊，會啊，即係你熟我都知，我屋企啲 figure 多到我要租倉嚟擺嘅咧，跟住我係相信自己絕對冇呢個自制能力，真係冇噶。係啊，跟住之後我上次喺台灣咧，跟住之後佢有一個商業大廈啦，佢4層買 figure，哇！跟住之後純動漫嘢嘅入邊都係，你跌咗幾多錢啊？哇！仆街迷宮咁樣，我喺入邊咧5個鐘唔見咗，我唔見咗5個鐘，我出嚟啲鋪頭閂撚晒，我哋最好似唔撚識我，其實樓下有 food court 噶，我哋嘢飲都冇撚買過。做咩啊？你哋修行啊？我哋最後尾係你買咗幾多錢嘢？我想知最後買咗幾多錢啊？唔知啊，講嚟聽。萬幾？唔知啊，萬幾喺入邊，跟住但係我哋係2大袋喺台灣啊，喺台北西門町，跟住之後萬年商業大廈仲存在噶嘛？仲存在，佢勁撚多一番想撲街。我最中意抽一番相，係啊，我都係啊，跟住嘥錢嗰啲，跟住佢有好多一啲舊嘅，即係嗰啲舊嘅 figure 啦，跟住有啲特典嘅 figure 啦，跟住香港賣好撚貴，跟住佢又賣即係比香港平幾嚿水咁樣。你見到冇理由唔買噶嘛？跟住之後又抽一番相啦。我最後尾我係有2大袋，個膠袋係由我膊頭去到小腿咁大嘅膠袋，有2袋嘢翻嚟。跟住有啲嘢個商家話佢喺其他間鋪度，佢夜晚再送上我酒店。哦，咁好嘅，係因為佢啲貨未掉得切，要時間，跟住所以半夜再送過嚟，嗰度有一箱。我想問下你點樣寄翻嚟香港啊？我本身我空運，跟住但係我本身嗰個 trip 咧係由台南玩上台北嘅。我喺台南，即係喺高雄，跟住台南，跟住之後就台北啦。3日2夜咁玩啦。我哋喺台南已經寄咗1大箱嘢翻嚟，翻香港噶啦。跟住最後尾有加行李啊嗰啲咁嘅嘢，跟住翻到嚟屋企嗰間屋係即刻塞滿咗，係即係行路都要側身走嗰種咯。所以你要租倉啦。係啊，跟住就租倉啦。你講起呢一樣，即係咪話秋葉原我真係唔敢去。秋葉原咧，咁跟住我咪話，諗住去附近餐廳食嘢啊，俾人 ban 咗，我跟住咪即刻請佢搭的士走咯，屌！但係咧，我想話我同呢個人都，呢個 friend 都去咗2次日本嘅旅行嘅，因為佢有啲公務上嘅嘢要過去啦。跟住，但係有啲位咧，佢唔會同我一齊去嘅，譬如去 Marvel 展覽咧，係我自己一個人去咯，跟住又係忍唔住喺個Souvenir 嗰個位係跌錢啦，跟住之後去，冇理由唔跌錢㗎。係啊，跟住去水族館咁樣，佢又唔中意去水族館，跟住我自己去咯。所以我覺得都，如果你接受到，其實都幾舒服嘅。係啊，你可以分開咁樣行程係 OK 嘅，我覺得係咯，都係好事。但我真係喪買，我嗰次買到個篋冚唔埋咧，俾佢屌柒我，跟住帶咗落去，個篋都冚唔埋。佢帶我落去郵局度寄翻啲嘢，跟住我仲要同佢講，可唔可以啲嘢寄翻你去鋪頭啊？我唔想寄翻屋企。俾我老母跌，我係連續幾次我去韓國都係我哋2條友啦，跟住之後翻嚟係2個大篋、2個細篋加2個旅行袋同2個背囊。你係買嘢食多啊？去嗰邊定係買化妝品？都係 figure 嘛？冇，韓國冇買 figure，係我買咗啲咩？唔係我買嘢啊！我有幫人買皮。跟住之後買皮係啊，佢啲皮好舒服啊，係啊，四季皮好啦，舒服嘅喎。跟住之後又買好多 kimchi 醬油蟹呢啲勁撚重嗰啲1 kilo 咁買啦。跟住之後，因為大部分都係食嘅。跟住之後就同埋買衫啊，即係我男朋友就好中意買衫，因為佢高大嘅。跟住之後，韓國人都係啊，就偏高大，所以佢就
即係試褲試得我講，哇唔吊腳嘅褲好撚爽，跟住就陪佢喺度試咁樣咯。跟住之後化妝品我反而買得好少，我真係純粹個 friend 即係同事都俾咗個 list 我，叫我幫佢喺 Olive Young 嗰度買嘢，跟住我就純粹將佢個 list copy 一次俾我自己咯，就完咗啦。係，因為我本身係唔化妝品、護膚品呢啲，我唔係好儲嗰啲人，即係我用晒先買嗰啲人，okay. 所以我就冇買好多呢一啲嘢咯。我覺得我會喺 Olive Young 迷失嗰啲人嚟噶，好快我半個鐘走咗噶啦。我都會迷失噶，我中意韓國護膚品、化妝品，韓國嘅 con 我都好中意買。好彩我唔帶 con， 我有一次試過喺台北，即係台灣咪都好多 con 鋪嘅，係啊。我個 friend 咧喺度買 con 啦，佢喺入邊1個鐘，要揀款噶。Sorry， 跟住之後咧，但係最好笑係對面有間賣帽嘅鋪頭啦，跟住我個 friend 走度買白色帽啊，跟住佢揀咗個款啊，跟住佢要個店員攞晒所有同款嘅白色帽出嚟，佢揀，佢話白色係有分唔同嘅，跟住佢話你一頂好似黃咗少少，呢度有少少污漬啊，跟住佢即係攞晒人哋8頂喺度揀咯。跟住之後我就企喺中間，即係一時就行嗰邊買帽，喂你揀好未啊？跟住行翻揀 con 嗰度，喂你揀好未啊？跟住就企咗喺度1個鐘。其實你可以揀個中間店去行，咪食嘢。咩？但係幫手翻譯，因為個 friend 普通話唔得。你要叫佢手寫啦，定我手寫冇咁我好 take care 嗰個 friend 嘅，咁跟住之後就係咯咁樣嘥時間，不過 OK 嘅，我本身我哋都冇乜特別。但係我覺得咧去旅行咧係好考驗呢個愛情啦、友情啦嘅時間嚟，即係唔知點解係咪人在異鄉咧嗰啲真性情特別容易流露嘅，即係大家可能緊密相處啦，冇得翻屋企 recover 啦，喂佢哋嗰啲真正嘅性格會湧出嚟嘅，即係特別閪啊，突然間做咗厭尖啊，突然間做咗閪客啊，跟住係啊嗰啲我哋平時唔中意某國人做嘅行為，我哋自己做撚晒啊，衝啦是但啦，冇人識噶啦，係啊，跟住就好考驗友情咯。跟住我記得嗰陣時，我以前同我啲朋友去啦，跟住個本身咧喺香港咧都知道佢唔係叫麻煩嘅，有少少公主啦，即係俾嗰啲男朋友縱慣嗰啲啊，即係男朋友佢平時趕個地方，佢男朋友就會帶佢去咁樣啦。跟住咁點知佢都將呢一套用喺我同另一個 friend 身上。咁其實我哋 so far 唔介意嘅，咁我就都習慣咗係嘛？慣咗咁多年識，跟住我同我另一個 friend 咧就大家互相Google Map 啊。咁你 Google Map 拎住你都辛苦，其實即係大家都唔識咯。憑咩我同你唔識咁要靠我哋？跟住個 friend 又個公主啦，公主 friend 又有公主咁大，個公主 friend 就話我唔識用 Google Map 㗎，跟住我哋已經反緊白啦，又唔識睇地圖。我都係成日長期揸地圖嗰個人嚟㗎，係咪啊？跟住但係佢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我哋終於去到佢想去嘅餐廳或者目的地咧，佢會喺度馬後炮咯。哇！好即係佢會話。原來我哋行遠咗啊！嗰度有個小路咁樣抄過嚟啊！咁你講一次就得。屌呢幾日你都係咁樣講，我哋最後我同我個 friend 咧，終於閪撚咗面。即係閪撚咗。佢點啊？佢冇啊！佢唔會覺得。佢唔會覺得有問題。佢覺得有問題就唔會。佢會 stop 啦，跟住我哋就話得㗎啦。咁我哋唔識啊嘛。跟住我話你睇你帶路啦，我哋唔會咁講嘅。你帶路佢又唔肯係咪？佢又唔肯，佢話我唔識啊咁樣啦。屌咁咩周爹啊，八婆！而家仲 friend 嘅，但係我哋成日有冇聽嘅？唔知唔緊要嘅，唔緊要啦，我都係叫你收爹啊。都識咗好多，都識咗好多年嘅。跟住我同我另一個負責揾屋嘅 friend 就話，我覺得經歷完今次之後咧，唔係話唔同佢做 friend，我覺得要2-3年後我先會再想同佢去旅行，即係我要洗沉澱，我要洗走我呢一個唔開心嘅經歷。我有一次咧好好試過笑啊！記唔記得我咪有講過有個小朋友媽咪帶埋功課去旅行嘅，係好似同佢哋去旅行咧。其實之前有同過佢哋去旅行嘅，但係嗰陣時係小朋友幼稚園嘅時候去過旅行，跟住跟團啦。咁佢都例遲，不過跟團你即係點都要導遊等啊嘛，所以先 OK。咁嗰陣時係佢哋小朋友已經準備升中噶啦，跟住諗住好似6年班畢業旅行咁樣一齊去旅行啦，咁樣自由行啦。跟住咧個阿媽都係一個路痴嚟嘅，跟住有潔癖啦，跟住講明佢唔掃街，去泰國唔掃街嘅。
唔去夜市食嘢，污糟啊！係啊，佢話我食呢啲嘢會肚餓，咁但係佢餐廳其實都唔方好㗎係啦。喎，跟住之後咧，我問佢想去邊，因為我哋我又唔想好即係嘥好多時間去好遠。其實我哋去6日嘅，跟住之後，但係你有時如果你想去啲郊區，就變咗好似呢度又玩得個2-3日，嗰度又玩得2-3日，好趕啊！即係我想 chill 啲咁去玩，跟住佢就想但係唔想齋漚喺個曼谷喎咁樣。我恭喜你啊，因為你唔使再同佢去旅行。係，thank you，我冇聯絡啦。嗰次之後係完全冇聯絡。跟住之後咧，咁好啦，跟住佢又話想去華欣啦，跟住之後又話想去芭提雅，跟住又話去唔知咩或唔知乜鬼嘅地方咧，越講越遠，即係可能講緊車程來回係8個鐘嗰種。跟住之後好啦，我最後尾都有聽佢意見咁樣去揀咗嘅。咁跟住因為好就得人喎，我揀咗去華欣，咁但係你去程好似一程車都2個幾3個鐘嘅。跟住之後啦，跟住佢又話想去一間餐廳啊，啲 friend 去過話好靚啊，嗰啲乜係純打卡㗎咋。我睇啲食評係普通嘅，但係好靚，一個古堡咁嘅地方啦。跟住之後咧，咁我冇揀，我冇理佢啦。跟住因為我其他嘢就我已經就咗你想去邊度，因為之前佢一直係冇意見啊嘛，佢就話想去下郊區，唔想喺曼谷，咁我就咗佢意見啦。跟住佢冇任何回應啦。咁我 book 晒車啊 book 埋酒店啊，跟住之後仲要 book 酒店，佢話你 book 啦咁樣，跟好啦，跟我都揀埋 free cancel 噶啦，俾貴啲。跟住之後咧，喺臨出發前1個禮拜。佢開始 send 啲地址俾我啦。佢想去邊度，想去邊度，想去邊度。跟住之後咧，酒店佢唔啱，佢唔想去。跟住之後話你做咩揀去華欣？跟住我帶佢開頭第一次 suggest 我就係揀去華欣。跟住我揀咗嗰個 Holiday Inn，佢有埋水上樂園，即係你住酒店就會包埋水上樂園嘅入場飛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咁諗住有小朋友玩水上樂園好好啊，係咪先？正常。仲要酒店着住泳衣行過去玩完就翻酒店噶啦嘛。咁成件事好 perfect 啦。跟住佢話嗰度啲嘢麻麻地喎，我去過啦。咁我未去過嘛，屌你老味。而家有小朋友，跟住之後啦，跟住佢就齋屌啦。跟住之後佢又想揾其他酒店啦。跟住但係因為已經 last 咧，都開始 full 同埋開始貴啊。係啊。跟住佢話你又話揀咗 free cancel，跟住話但我冇理由特登再俾貴啲嘅嘢去做其他嘢，跟住但係你又想 keep 翻玩呢個水上樂園喎，跟住之後啦，食嘢又喺度話呢間餐廳好好食嘅，但係其實都係喺夜市入邊帶嘅餐廳，夜市入邊嘅餐廳咁樣啦，跟住嗰餐係垃圾啦，跟住即係好撚文啦，佢 feel 到自己垃圾噶嘛，嗰餐嘢都佢自己都知啊，佢係咁話唔係啊，都唔差，點樣點啊，係咁鬥，對唔住我犯咗白，跟住之後最後尾回程嘅時候即係屌完佢個女做功課啦，跟住我哋喺側邊隔離房就玩得好撚開心，係大尖叫嗰隻啦。跟住之後佢有行埋嚟，可唔可以細聲少少？叫我哋細聲少少。跟住心諗，其實我個女咧就等緊同你個女玩，但係你個女喺度做緊功課。咁你想我哋安靜咁坐喺度咩？戇鳩。跟住之後咁跟住回程啦，我哋翻去曼谷嘅時候咧，佢個女唔舒服，跟住就開始嘔。跟住之後咧，咁我哋之後 book 咗間 Airbnb 啦，咁就。我仲要好就佢兩個就瞓張大床房，我哋三母女，我哋瞓2張單人床啊。我已經俾咗，其實應該 suppose 係交換嘅，即係3個人瞓張大床係會舒服啲。咁我都試緊彈啦。跟住之後去到 Airbnb，跟住之後咧，佢就。我就嗰下都嗨嘅啦，即係我自己都嬲緊嘅，所以我就揀咗最大嗰間房，我一定擺張大床，即係我覺得我個 trip 點都要瞓翻覺好覺先啦，係咪先？跟住佢又屌晒佢間房呢樣唔好嗰樣唔好啦，跟住之後佢又覺得有鬼啦，你咪叫佢扯啊！我冇理佢啊！佢可以自己即刻翻間嚟。唔係，跟住之後佢個女嘔咧，想嘔嗰個時候，佢反應唔切咧，得我一個反應得切啊！我攞個垃圾桶俾佢個女啦，但係佢個女忍唔住噴咗成身。跟住之後佢都係第一時間，佢冇 say sorry，冇講唔該，跟住之後就係屌晒佢個女，快沖涼！你做乜搞到咁樣？跟住我成身係佢個女嘅嘔吐物啦。跟住之後，我哋話但係我哋都本身係諗住去買嘢食翻去民宿煮嘅，因為小朋友即係唔舒服啊，都費事出街食嘢啦，咁樣啦，咁唔緊要啊。跟住我哋話同埋我哋本身 plan 咗去碧斯買手信啊嗰啲，咁跟住就我哋嗰次就因為我係唯一一個英文比較好嘅人啊，跟住但係小朋友又唔舒服喎。跟住咁，但係好彩小朋友都大大地，咁跟住我哋就講話嗱，有啲咩事你打俾我啦，你哋玩住電話先啦，嗰啲我哋買完就即刻衝翻嚟噶啦。我想問下嗰次旅行係有幾多個人嘅 total？我哋前後係有，數下先，
7個人，即係除咗佢同佢個女，跟住我3母女，仲有我男朋友同我男朋友媽咪，都一齊去嘅。跟住諗住即係多小朋友多啲大人幫手照顧啦。係。咁跟住之後啦，好啦，揀咗食嘢，跟住佢買嘢買勁撚耐。跟住我哋成班都諗住小朋友喺屋企就買完想要買嘅嘢就翻去啦。跟住佢就係逐個揀，逐個喺度行。跟住嗰啲咁樣啦，跟住之後一七二翻到去啦，煮嘢食啦，又唔鋸又唔剩，又呢樣又嗰樣啦。跟住之後半夜佢個女發燒，跟住我仲半夜出去幫佢個女買退熱貼買藥添。都幾乞人憎喎！佢老公點樣頂佢啊？離咗婚啊嘛。That's why 啦，你最興講嗰句。That's why。跟住之後咁好啦，跟住第二日啦，我哋係 plan 咗去動物園嘅。係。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佢個女都好唔舒服，佢自己都開始病。跟住佢就話佢唔去啦，咁樣跟住之後咁我哋照去啦，咁啊你哋自己睇住自己啦。都幾皆大歡喜喎佢。係啦，我哋玩得好開心啊齊程。跟住之後我哋幾個笑得勁開心啦，係全日冇 join 過一齊啦。跟住之後開頭我 book spa，跟住之後佢話佢唔想要嗰間，跟住之後問佢有冇意見，跟住佢就想 book 啲好撚柒貴。跟住我話嚇，但係我自己都有自己 budget 限制啦。係啊。跟住我真係唔係好想去到咁撚 luxury 咁樣去做啦。佢自己去咯。係啦，跟住最後尾咁佢又太遲又 book 唔到啦，敷撚晒啦。跟住之後佢又求其街邊揾咗間，跟住我唔係啊，頭先嗰間都好好咯，我覺得好過你嗰間好多㗎嗰啲。中意啦。跟住但係最好似係教啫。佢個女咪唔舒服嘅。係啊。跟住咁我哋去咗動物園啦，佢話佢個女嗰一下個知道退咗燒，跟住最後尾咧佢同佢個女去咗食雪糕，食咗5球啊2條友。嚇！但係佢個女唔舒服㗎喎。係，跟住夜晚再燒再嘔咯。呢個咩老母嚟㗎？跟住之後但係我覺得最嬲嘅係佢話今日因為本身去動物園我哋係包車㗎嘛，不過我冇去，你有冇扣翻佢啲錢？咁你有冇退啊？梗係冇咯。係咯，唔啱咯。黐線㗎，係咪先？即係其實你態度好啲，我冇乜所謂嘅，都唔係。即係你報咗團啊，你自己個人原因唔去，你都有個。冇話退就退啊，你都要有合理原因啊，或者你提早講啊。跟住之後佢又調查我，開頭華欣冇揀佢想去嗰間餐廳啦。但你知唔知佢 send 俾我間餐廳喺邊啊？芭提雅。黐線，即係佢真係純粹齋 send 嘢，但係完全唔理地點嗰啲，即係唔用腦喎。係啊，跟住但係又唔係，又唔係你 call 車，又唔係你 plan，跟住所有嘢我 plan 晒。跟住之後我哋連出發機場都唔係一齊出發。我想問下咧，本身佢係咪都冇乜朋友㗎？唔係佢同佢個女學校嗰啲家長都 friend 㗎。啲未知佢底蘊嘅，你啱啱去完個旅行，又一齊去旅行㗎，佢哋成日都一齊去旅行㗎。竟然佢哋唔知佢咁樣嘅咩？唔係，我覺得嗱，即係呢個就啱玩唔啱玩。佢係嗰啲中意買名牌嗰對，咁你哋都熟我都係冇名牌嘅。我係中意我去係同埋我去旅行係體驗㗎嘛。我係中意去嗰個地方旅行，我只會食當地嘅嘢。係啊，正常。跟住有啲人係好中意去邊度食omakase嗰度抵啲啊，呢度食乜乜乜抵啲啊嗰啲。我會覺得即係同意嘅，咁但係我 prefer 中意食道地嘢。即係純粹個人嘅問題啫，呢一個係。咁跟住之後，即係成件事就嘈撚到一個點。跟住之後，所以翻到嚟啦。跟住之後，我冇記錯喺機場嘅時候，佢係喺機場見到佢哋兩個好似病到就嚟死咁嘅款咯，個樣係自己攞嚟㗎。係啊，跟住佢就死都話係間嘢有鬼咯。係佢中意啦，佢好奇怪咯，即係你樣樣，即係佢咧每次都會為佢自己選擇去即係咯，係啊，即係好支持自己嘅說法咯，即係話唔係嘅，我嗰個都好好啊，嗰啲咁樣咯。係啊，但係你一開頭又唔，但係一開頭又唔 plan 又唔成 last minute 咯，跟住佢唔俾佢個女食街邊嘢嘛，咁但係我哋唔理啊，即係你唔 plan 就我 plan 噶啦，我一定即係你太過冇理由唔掃街，你明唔明啊？正常啦。跟住之後咁佢個女食得好開心噶喎，我又唔覺得佢個女嗰下有什麼反感。係啊，最難食就係佢揀嗰間餐廳咯，我哋覺得都即係真心唔好食，啲海鮮又唔新鮮嗰啲咁樣，跟住其他嗰啲街邊嗰啲反而好好食啊，即係睇你點揀嘅啫。跟住之後我成件事真係好撚差。嗰次之後 friend 都冇做，連我個女，因為我個本身會 plan 去呢個 trip 係因為我個女想同人哋個女一齊去旅行嘛。係啊，跟住經過呢一次之後，我個女話唔想再同佢哋去旅行咯。佢話想等自己18歲同嗰個女仔兩個自己去旅行算啦。佢連喺水上樂園都鬧交喎，同個女。即係老母同個女嗌交。係啊，
跟住佢話，因為咁梗係兩個 teenager 一齊玩啦，係啊，跟住咁我睇住我個細女啦，咁我男朋友睇住佢自己阿媽啦，跟住之後咁樣分開玩，因為我嗰陣時我細女都仲細咧，佢有好多嗰啲滑滑梯玩唔到，佢好驚，咁我咪陪佢喺度揈啦，係咪先？咁佢又想望住自己個女，咁佢咪跟住我兩個女，跟住我個女同埋佢個女啦，跟住佢就屌柒佢個女掛住同我個女玩，唔理個阿媽。吓，係啊，哇，我覺得好騎呢喎，係咪啊？冇咗個老公，佢個集中力就喺晒個女度。喂，咁但係你個女係同啲 friend 玩噶嘛？如果係屌，咁你自己兩母女去旅行啦，仆街，你咪撚再啦。係啊，跟住但係我心諗，我又冇理由唔睇住自己嘅細女噶，我冇理由將自己細女劈俾人噶嘛。係啊，係咪先？係啊，我都盡量負翻自己可以控制到嘅責任。係啊，係咪先？咁我又冇理由抽住個細女喺度陪家姐排隊，跟住行翻樓梯落去等個家姐，係咪先？係咪先？我都要顧埋個細女，跟住之後成件事真係好撚辛苦咯，超誇張。跟住之後舊年又係同另外一 pair 母女又去旅行啦，跟住都好啲嘅，去越南。跟住之後但係嗰個阿媽對咩都，不過佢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又係所有嘢唔 plan，所有嘢都冇所謂。咁佢都真心冇所謂，頂籠係可能食嘢嗰度，其實都唔係好食過香港好多啫，嗰啲咁樣咯。即係佢 overall 評論啦，即係純粹係嘅，即係佢個情緒都平穩嘅，即係唔係針對間餐廳嘅。我覺得好重要㗎，你揾一個情緒穩定嘅女伴啊。係，但係佢純粹覺得越南唔需要再去咯，即係佢純粹覺得唔好玩，唔啱佢啫。係啦，唔啱佢啫。O K 嘅，但係佢就理性嘅。係啦，但係佢所有嘢都你想嗌咩食啊？高好嗰啲。我覺得係一個好嘅女伴。我覺得係睇同邊個去旅行。你同一啲即係點樣講咧？佢本身係咪都係好平穩嗰啲，或者真係唔係好熟呢個阿媽嘅？你有同佢去？因為佢個女，我哋兩個女啊，係又係都係因為小朋友想去，所以就我咁去咯，咁樣咯。係啊，跟住人哋阿媽開頭仲要話去韓國，跟住睇完機票。即係好撚貴，平時韓國即係可能2000蚊到啫嘛機票，佢4800啊，咁貴？係啊，咁去唔到啦。跟住即係成件事覺得唔 make sense 啊。跟住之後就揀咗去越南咯，咁樣。係啊，跟住之後，個阿媽又講諗住酒店會再靚啲。咁跟住之後我話嚇，但係呢啲都好方便啦，因為我對酒店都係冇乜要求嘅，乾淨就算啦嗰啲咁嘅人。跟住之後就係咁樣咯。好奇唔好意思啊，呢一集係得我講。唔係啊，我覺得我哋可以幾好嘅，我哋可以講下我哋去馬拉，我哋馬拉係我哋3個人。係，再加埋其他有台嘅人，係啦。跟住我覺得好搞笑啊！我哋咧我哋係8點幾機啊。跟住咧，咁你 suppose 6點機場啦，咁你再早1-2個鐘出門口搭車嚟預，咁其實我哋你應該唔，你要 dress up，你4-5點你要起身啊，你點都要起身噶啦。係。跟住我哋想講，我哋係冇撚瞓過，太興奮，好似小朋友咁樣興奮啊！因為我哋一行好似有9個定10個，好多人。我哋10個人。係我未試過同咁大班人嘅，我以前通常都係3個內最多。但我覺得呢一班玩伴係好嘅喎，好玩嘅，我覺得好好玩，全部後生仔女，同埋食嘢大家都夾。Sorry，唔係我後生仔女，唔係計咗你入去，係啊，有一個唔係後生仔女，係個 vibe 啊，個 vibe，大家好啱玩啊，同埋大家都唔係麻煩友嚟嘅，大家都冇乜所謂。係啊，食咩都 OK，係遲到咯，又唔會彈。book 咗餐廳遲到。係咩？有啊，第一晚已經遲到。跟住我哋第一晚我哋食咩？我唔記得咗。海鮮咯，唔好食嗰間。我嗰間 book 咗，嗰間 book 咗。突然間跳咗掣添，太美好啦成件事。我覺得因為第一日咧，我哋咧，因為我哋前一日冇撚瞓，跟住我哋咧又好撚攰，跟住但係我哋話唔得，真係瞓覺，跟住個個都原來冇瞓過。我突然間諗起啦，係啊，跟住我哋咧第一日咧，我形容個狀態，我哋嗨迷。係個個都閪迷，你因為我哋係8點啊嘛，咁我哋落到機12點嘅啫，跟住我哋再去酒店，跟住咁休息一陣就繼續行程啦，唔好浪費我哋。係，最緊要唔好浪費。但我哋係瞓喺度癲嘅喺架車度，係啊，喺架飛機都死撚咗啦。係啊，跟住但係我哋去到夜晚又唔撚瞓噶。
係啊，我第一晚同聲聲，我係同聲聲同房嘛。係啊，我哋第一晚已經傾到凌晨5點幾。我唔敢放過我佢。哋入房都已經係2-3點嘅事。係啊，都玩得好盡。同埋咧，我想講拿子係好好，同埋女仔嗰邊係超好，即係準備充足啊！拿子佢有拎啲膠嗰啲貼咧嚟嗰啲，人哋牙醫診所係啊，真係勁乾淨。淨啦。跟住之後個個都女仔係準備，因為我哋係 book 嗰啲 Airbnb，咁可能始終都冇酒店做得咁乾淨嘅，係點都爭啲嘅。咁就有呢啲貼咧，感覺好安心。係啊，係嘛？真洗衣珠都帶埋嘅，係好犀利啊！唔係同埋大家都係有為大家着想，大家都帶 extra，我哋啲嘢勁 double 啊！唔係同埋 Sensei 好好，Sensei 係帶即係馬拉太熱，跟住馬拉太熱，佢帶咗好多嗰啲 cooling space。佢拎埋風筒咯，黐線！啲女仔咧，係啊，最罩幾吹頭啊！唔係，同埋我哋成班女仔化妝都快，係15分鐘內。我哋啲女仔係準時過啲男仔嘅，真要提早起身化妝啊！牙子好好㗎，佢見我賴床咧，佢會再叫我起身。係咁，你仲有幾多分鐘？9點你夠唔夠時間化妝㗎？好溫柔㗎，好溫柔啊！起身。但係 Sensei 最好笑，佢係會鳩揈嘅。唔係，佢會 keep 住自己 area 鳩揈嘅啫，跟住係啦，即係自己一個 area 啦，自己間房，跟住佢嗰堆嘢勁撚亂，因為我有時會入佢間房，哇！佢嗰 part 勁撚亂，但係佢又好堅持淨係自己嗰 part，跟住最好笑係佢連敷 mask 都係鳩敷，真係啊！都劈喺塊面，你可唔可以拉平佢？唔該，有啲困難。我覺得我係喺呢個 trip 之後，我跟咗 Sensei 有個良好嘅習慣，就係每一日敷 mask 咯。哦，係啊，我發現咗原來有一個女仔咁勤力嘅，然後佢又 Sensei 皮膚 keep 到超好。而家差啲啦，不過都依個禮拜冇得敷 mask，因為去咗打油，唔敢敷住嚟嘅。同埋 Sensei 咧最好笑咧，佢每晚都會要戴嗰啲steam 嗰啲 eye mask 啊，蒸汽眼膜啊。跟住我同佢講嘢咧，佢會每一晚都同我講，我戴住個眼膜，你唔介意嘅，我望唔到你。跟住話唔介意。跟住咧全程我就望住佢戴住眼膜，跟住佢望住天花板。我就咁樣對住佢講嘢。我冇眼神交到俾佢，有少少即係佢覺得佢又唔好意思喎嗰下。知唔知點解會衍生到呢個節目？即係我睇到佢哋有呢個 potential，佢哋可以玩完一日，然後上到床都可以再傾多2個鐘先瞓覺。但係講緊每日，佢哋仲喺聽嘅時候，我已經默默入咗房，然後我打平瞓咗。我都有㗎，我見你入房及冇咯，跟住我又好啦，我都遲啲入房。但係點知佢入翻嚟咧，我又係咁唔放過佢。你哋兩個係累鬥累瞓覺咯，黐線講前一日係勁跟住攰。Sensei 又發現我一個技能。特異功能，我會講完早唞5秒之後，5秒內打鼻鼾，勁快啊！我係唔得㗎，我唔得㗎，秒碎。我都要少少時間嘅，但係就未唔係勁耐，但係冇咁快。我覺得你好搞笑，好攰啊！真係佢好犀利啊！佢係平時都唔係點瞓覺咧，但係咧佢俾我扯到佢咧，我眼瞓啊，我要瞓先啊咁咯。你諗下，我勁難攰。前排其實大家都好攰。前排我哋翻大陸就係啦，佢話我要瞓啦。嗰時因為睇朝頭早同埋世界盃係啊，朝頭早5點幾，佢話唔得啦，好眼瞓啊，又係其實都朝頭早5點幾㗎啦。sorry，跟住我都之後阿妹又係瞓咗啦。阿妹係好犀利嘅瞓。阿妹都係你繼續傾我瞓先。好似佢阿妹係咧瞓到係好似打功夫咁樣㗎，每1分鐘喐一次。係啊，跟住然之後係因為朝頭早個天太光咧，佢攞張咪捲撚住咗自己，跟住先唔撚喐，即係好似嗰啲叫咩牆啊？你知唔知有啲紅色包住臘腸卷？類似啲咁嘅嘢，即係總之你覺得 fix 咗喺度，跟住係唔撚喐，跟住我就原來咁樣㗎，咁樣咯，下次直接綁實佢。但我冇意識㗎，但我係下意識去遮住個陽光。好笑啊！跟住，但係我想講翻咧，去馬來西亞咧，我本身一直好開心，我可以做 free rider，因為有阿妹同埋另外一位朋友啦，佢哋兩個係好好 plan 晒所有嘢啦。我只係間唔中加插少少意見，因為好似成個10個人得2個人去過馬來西亞嘅啫。我都冇去過，我都去過，我係你冇意見？我參加婚禮啊嘛，同埋因為我覺得點樣講咧，始終嗱我
我心裏邊嗰一刻覺得係因為你哋本身係一班圍內係啦係啦，咁樣係啦我係另外加入，咁我就覺得我都冇乜特別意見咁樣，但係我就驚自己冇貢獻咁樣咯。但係好 appreciate 阿 Sensei 嗰次 join 嘅係玩得好開心，係認識多咗 Sensei。係啊，跟住之後，但係咧，我本身係諗住，哇，有2個人 plan 好晒所有嘢啦，跟住之後大家一齊揀餐廳，share Google Drive 嗰啲咁啊，大家 list 晒出嚟好好，跟住就分晒時間啦，跟住之後成件事我諗住自己 free ride 啦，點知我去到好撚忙，每一程都，喂幾點行啦？下一個行程呢一度啊，喂揾地址，我 call 車，OK，而家你上呢架車，我上呢架車，我哋玩到幾點要走？勁好啊嗱，只都係行程。一嚟咧係咧，唔知點解我個上網卡咧完全係唔 work 啦，即係我做唔到 call 車呢個動作。然後另一個就係我話我係出發前我係打入晒啲表plan 好晒啊嘛，但係其實我咁樣做咧，我另一個朋友都係一個幾有主見嘅，會話，然後。佢係真係要點對點嘅，係一個行程都唔可以。咁咧，咁我面對住我係好，我要唔要做識變通咧？我好識變通嘅，即係如果有一個咁大性格或者咁有決定嘅人咧，我就會變咗冇性格噶啦。哦，咁你就得人嘅啫係，係我就得人嘅，跟住我就係喺嗰度。加少少意見可能呢個咁樣行先，咁樣行先會好啲。我連呢個少少意見都唔會俾，唔係因為我覺得順路啲，同埋我對食會好撚有堅持啊嘛。我真係係啊，跟住我會好呢一間你一定要食，呢一間呢樣嘢一定要食嗰啲。咁啊呢啲你可以係特色嘢，你可以照試，但係我話俾你聽唔好食咁樣咯。但我都會叫佢哋照，我都有叫你哋照試所有嘢啊嗰啲，因為呢個係一個。我覺得去到當地要試嘅嘢咯，係要試服，但係當地嘅特色嗰啲咁嘅嘢，但係成日玩得好開心，成件事。我真係同一大班人好啱玩。係啊，同埋 last 要幫Sensei執喼。係真係好笑，佢話我冇位擺，點會冇位擺啊？你唔係買咗好多嘢嘅啫喎，跟住之後點解你咁樣執㗎？跟住忍唔住幫佢執晒所有嘢，勁開心啊！嗰下覺得得救啦，獲救嗰下係，跟住諗緊，你知我不嬲執嘢都係好渣，跟住之後咧有人救我嗰下，覺得太好啦咁樣咯。但係平時 Sensei 係一個好 lady 嘅，係啊，跟住好準備充足嘅人，跟住我冇諗過佢有另一面咯，係咁樣。你而家見到我都係另一面，係啊。但係嗰次真係認識多咗好多咯，因為本身我哋5日4夜好似都係啊，好開心啊！5日啊，但係5日係眨下眼就過，唔知點解個個都玩得好唔捨得戒斷反應咯，翻到香港係啊，個個都有，個個翻嚟我幾時好似第一餐食完個米線之後，個個就開始揾翻啲馬拉嘢食。我記得我哋係足足講咗1個月啊，翻咗嚟就係啊，係嘛？我好想翻去啊，好掛住啲咩啊！翻工啊！個行程都係安排得好好嘅，成件事都即係大家都係享受啊，同埋即係開心咯，都真係，即係唔會話嗱。首先大家都叫做好脾氣都好好啦，即係冇發脾氣啦，都有耐性嘅咁樣咯，係咯，或者冇呻啊，就得人嘅，大家都冇乜所謂，最緊要一大班人一齊去玩啫。係啊，所以玩得好開心。即係唔 care 喺邊嘅，跟住我哋仲要係翻到酒店可能12點，我哋已經喺出邊玩到12點，我哋都仲會傾偈傾到3、4點，食生果，食宵夜，食雞翼啊，燒雞翼啊，係開心。你一問翻都唔知講咗咩，但係幾開心。因為係大家都會點樣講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個點樣講，我哋個團係有年紀大啲啊，或者係年紀細啲啊，咁都會譬如就翻大家咁樣咯。咁有時可能食飯咁攰，咪坐多陣咁樣傾下偈咯。係啊，呢個我覺得大家嗰個節奏係可以即係去adjust 咁樣係幾好咯，咁樣係好玩嘅，我覺得。係啊，成件事好開心。跟住仲要嗰個特登為咗呢個旅行而開個 group，到而家仲喺度講緊嘢。係啊，大家係有另外一個 group，即係同一班人仲有大 group 啲嘅 friend。跟住大家都係熟嘅，但係我哋嗰個迷你嘅馬拉 group 仲係生存緊，仲係活躍緊。係啊，呢個 chemistry 我叫做 chemistry 係溝得好好啊。係啊。你少咗一個咧，好似都爭咁啲啊！可以成班再一齊去多次旅行，係可以，係完全係一個即係10個人嘅大
大 group 嚟講， 10個人咧，你咁樣講好似好難 control 嘅，你咁樣係但好好都會嚇親 control 人。我同啲朋友講嚇，你去旅行啊，你同邊個去？同10個朋友嚇，係9個朋友，係9個朋友咁樣搞街㗎。同埋我哋仲要有啲係遲嚟早走咧，係啊，成件事大家都走到啊，係啊，走得好好喎，係啊，都係好開心。同埋我哋其實我哋去馬拉仲有去咗，即係叫咩馬六甲，甲嗰個行程都開心㗎，係影相影到黐線，係啊，雖然係好熱啦，但係即係嗰個感覺有聲聲嘅補給嗰啲 cooling spray，係，跟住我哋係包咗架車，即係我哋唔係話嗰啲跟團，我係自己包車，然後我哋自己 design 去邊度，跟住我哋係喺吉隆坡嗰個叫咩啊？我哋個地方去馬六甲。吉隆坡去馬六甲，跟住我哋係1-2個鐘車啦，跟住我直接打平瞓咗喺後邊咯。跟住個 friend 好 sweet，見到佢打平瞓咧，就驚佢瞓得辛苦，即係佢就咁瞓喺自己嘅袋上面嘅。個 friend 又驚佢個袋太扁，跟住俾埋自己嘅袋佢。跟住偏偏佢部電話又喺個袋入邊。係，跟住佢又唔叫醒我，我一起身咧，佢全程冇玩電話咁坐喺度。跟住佢都瞓覺。跟住我一起身咧，佢就攞電話咯。sorry，完全唔知咁樣咯。你當後面係4個位啦，阿妹係霸咗三個位打平瞓。sweet，好似人哋嗰啲小朋友咧，即係個小朋友瞓低咗搭巴士咁樣瞓覺要打平瞓咁樣。同埋其實我哋包車有個導遊噶嘛，我覺得個導遊都頂我哋唔順，因為我哋一上車就暈瞓咗。佢係咁撩我哋講嘢，因為佢仲要對問問題啊清醒嘅人嚟講嘢，跟住我隻眼已經喺度蒙緊啦，跟住佢就望撚住我講，跟住人哋俾反應，哇！同埋我覺得我哋係難 control 㗎，我哋落咗車咧，癲自由咗，行咧，我哋係10個人嘛，四散都好緊要。分咗4組人，10個人分4組人，佢就好忙咯。係咁，街頭街尾揾我哋，邊個你啊嗰邊等，我再揾佢哋，跟住行下，咦佢哋又去咗邊？跟住佢又去咗揾，勁辛苦。佢大汗揼細汗到一個，係啊，係啊，都但係佢好搞笑 nice 㗎，係啊，好 nice 講廣東話嘅。係啊佢叫咩名啊？Jason 啊？唔係唔係啊，算啦，放棄啊！你講到個節目完咗都未噏得出佢個名，唔記得咗陰公。但係我記得佢個樣嘅，我記得佢個樣，記得佢個樣，因為咧佢哋話佢似周處除衫，係好撚似。但其實我想講全日我唔記得佢個名㗎，我都唔記得咗。我突然間記得嗌佢做導遊咁啊，我都唔記得。全程都係冇。我記得佢係基督教定天主教嘛？基督教。基督教係啊，係我記得呢一樣嘢咯，同埋佢真係勁似，佢真係勁，佢個裝束好得意啊，好花呢碌係嘛？係啊，搞笑嗰次都真係開心啊！係我哋啲大量嘅 sticker 都因為我哋好好彩係去完旅行，我哋嘅友誼都仲喺度，係增進咗。我哋冇經歷嗰啲咧，即係有好多㗎，有啲去完旅行咧會直接分咗手㗎。即係頂佢唔順啊！即係好似我同嗰個 friend 咁樣，我同我 ex 咁樣咯。我想話咧，你講開分手呢一樣嘢咧，我想講翻我同我個 ex 啊，嗰時去旅行，咁跟住咧嗰時佢就係話啊，得啦，你唔使唱錢噶啦，我唱啦。咁跟住機票就我即係我俾啦，跟住行程我 plan 咁樣嘅。咁我覺得 OK，因為其實 which is 網上面其實都有好多一啲例即係之前啲人可能去完就同大家分享咁樣啦。咁跟住咧，嗰時去日本去唱錢咧，佢就淨係原來唱咗5000蚊咯。佢就話2個人係啊，跟住咩可能啊？佢諗住碌卡係嘛？一個人都使1萬啦。跟住咧嗱都唔緊要啦，都算啦。咁跟住我啲 friend 都問啦，點解你唔唱？佢話咁佢個唔使唱咪唔唱咯咁樣啦。同埋我都有少少鬥氣嘅，即係覺得你話夠嘛，我就話俾你聽，其實係唔夠咁樣啦。係啊。咁跟住咧之後佢話我又問佢你同你以前女朋友都係唱5000就夠？佢話係啊咁樣咯。跟住我心諗。你同你以前條女啊唱5000夠啫，而家你第2條女啊嘛，仆街！真啊，係啊，同埋嗰次咧去旅行咧，我真係有一樣嘢好核突要講俾大家聽。好講。咁啊，一齊沖涼啦，都唔係最核突啦。跟住咧，佢同我講話，佢話我想，佢係 X 嚟噶嘛，係嘛 ？X。OK，包咗佢啦，已經。而家好好啊嗰個。咁跟住咧佢話要屙尿喎，咁樣沖。我沖係屙尿，係啊，咁就 OK 啊，你咪屙咯。我仆你一街，佢屙落我隻腳度啊！好核突啊！點解要咁做啊？點解咁做啊？因為嗱，佢個去水位就係我嗰邊近嗰邊啊嘛。咁佢就近花灑嗰邊，跟
住我就話你咪即係佢去水位唔係花灑嗰邊嘅。等先係依邊好似係個花灑佢用緊，即係另一邊我當右手邊係唔係因為通常去水位就係花灑下面噶嘛。我唔記得啦，但係總之佢反方向屙啦。總之係啦，總之咁點解你唔屙落嗰個窿度咯？係啊，你唔行過去屙，屌你老味，你屙落即係經過隻腳咁樣去嗰度。我話你做乜嘢啊？佢話咁你叫我屙嘅，喂，我叫你屙，我叫你喺我隻腳隔籬屙你老味。我本身都接受唔到沖涼屙尿呢樣嘢。男仔會興係啊，但係你唔係屙落我隻腳度咯，你係應該行遠啲去屙咯。係啊，係啊，或者你係對住個即係。總之你近多啲排水口個位，唔係經過我隻腳咯。跟住佢話要向下水道方向。我屌佢老味，佢仲話咁你叫我屙噶嘛？咁樣講咯，你會話俾嘅咁樣咯。黐線，係咪戇撚鳩啊？點會重新沖過涼啊？屌！我屌，跟住我話嚇，咁我隻腳咪污糟晒咯？屌你老味！喂啊！因為佢覺得你喺水花灑下面係乾淨。味道啊！呢個經歷，我唔開心啊！講起都冇人會開心。係咯，你咪覺得戇鳩啊？好戇鳩啊！真係好撚。呢個京都之旅咯，跟住其實仲要我同我想講，我去台灣3日2夜都洗皮嘅。去咁撚多次都唔知。唔係咯，跟住之後，都算啦。跟住我就覺得意識到其實佢係一個好撚自私、好撚孤寒嘅人啦。舐啡又係啊，跟住之後都唔緊要嘅，我覺得都咁唔係咁 which is 係之後去旅行，佢都可能進步咗，唱錢唱多咗啦。即係我自己都有唱啦，當然。咁我就覺得信過啊呢條友咩啊？係啊，跟住我覺得即係我都係靠自己多啲係啦咁樣啦。因為嗰次我就覺得有少少鬥氣，就覺得你講到話你唱就得啊嘛，咁樣我咪咁樣咯。但係我就係要證明俾你睇，其實唔夠咯。咁樣同埋嗰樣嘢跟住我覺得好 worse 咯成件事。同埋我覺得係去京都大阪，我係開心，我係覺得浪漫，但係我係覺得我個浪漫係因為嗰個地方浪漫，唔係因為你啊。係啊，係因為我覺得嗰度浪漫，同埋我覺得我身處去嗰度覺得浪漫，而唔係因為有佢喺隔離咯。我覺得即係你自己一個都可以好浪漫，或者同第二個可能仲開心。可能同我哋去都好浪漫㗎。真係啊，係啊，真係搞唔掂啊！呢個真係覺得哇，我都有一樣嘢咧係認清我個 ex 嘅。即係覺得唔夾，即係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去日本啦，然後佢係去過好幾次啊，但係佢都係因為有我 plan 啊嘛，咁我咪 plan 咯，咁我就好貼心嘅，咁我喺 Klook 啊嗰啲網站就買好嗰啲機場快線啲 ticket，咁你就預咗你去拎，然後你就入到閘噶嘛，咁我拎完之後我入唔到閘喎。點解嘅？咁我發現原來係我買錯咗嗰啲去來去程方向起點終點咁樣。咁其實我當下咧已經有啲好 frustrated 好緊張噶啦。一嚟佢個面色都好差啦，佢都黑黑面啦，唔知做乜啦。跟住二嚟就我都有少少 feel like 咧，好似以前咧喺屋企打爛咗隻杯。然後驚俾人鬧嗰啲。係啦，其實冇問題，錯咗咪買過咯。係啊，但係佢個態度閪啊，我唔知係咪佢都控制唔到自己情緒啦，我唔明啦。跟住我就係要，快啲執翻啲玻璃碎啊！一陣媽咪見到鬧啊，咁樣即係當下我就拎住嗰2張 ticket，然後就一個人拖住個行李，然後拎去嗰個售票處去換飛咯。又咁佢當然同我一齊排隊啦，咁佢都係黑面啦，我唔知佢做咩，我唔知佢嘅作用係咩。啲人咧，當有問題發生嘅時候，唔係去解決問題，而係發脾氣咯。係啊，係咁，其實我就係去解決問題嗰個，跟住佢仲要係講咗一句説話，令到而家我都記得。佢就係話我唔明點解可以犯呢啲錯咯。哇！屌佢老味，人點都會有錯㗎。同埋你翻工唔啱，同埋我係第一次去。然後你都交晒俾我，係咪覺得你都有啲問題啊？你有啲咩作用？跟住佢喺香港，佢就話我冇所謂啊，你 plan 啦，我冇所謂啊。我信晒你咁樣咯。通常如果有試過咁樣，所以我係有乜嘢我 plan 咗，我都叫人哋睇。我有叫啊，佢就係嗰啲冇所謂啊。所以我唔理啊，佢講完冇所謂，我理撚得佢睇唔睇，總之你唔可以再話我咯，因為你睇咗。但我係覺得，如果當下你個伴侶係咁樣，佢其實自己心底都唔好過啫咁樣啦。唔重視我咯。係，我覺得譬如我同你去旅行，我見到你咁樣，其實你都唔好過，不如我哋快啲搞掂件事啦。你見到好撚騰雞，你好心你就唔好再踩到我一腳。係啊，我已經本身好似怕做錯嘢噶啦，已經。不過當下我就突然間叮一聲，唔得喎。係佢嘅，唔得啊！一齊咗幾耐啊？你講3年咯。第一次去旅行。唔係啊，去過幾次嘅，但係可能佢越嚟越
自私，或者越嚟越 show up 佢最真實嗰一面，因為佢好興講一句就係，因為我對住你係覺得我唔需要慳自己嘅，係啦，唔關事啊！你個人格衰就係格衰啊！你唔好同我講話，我中意俾你睇我最真實嗰面，我好憎你真實嘅一面。你閪啊！咁當然就係翻咗香港人即刻飛撚咗佢啦，即係3年都係咁講，好差我覺得。但係本身都已經去到好後期㗎啦，即係都唔係好中意㗎啦，只係去多個旅行再催化成件事啫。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咯，係啊，都好啊。如果大家想分手，可以 plan 一個旅行，跟住仲要 book 錯嘢咁樣咧。Oh my god！嗰啲都 book 錯咗，所以我真係佢 OK 咧，咪可以繼續落去咯。我覺得係一個考驗嚟，即係睇真嘅，可以睇真一個人可唔可以繼續落去㗎？去旅行係。都係啊！我都係之前去美國啦，跟住嗰時咧，我同我而家嗰個去啊嘛，咁跟住咧，我係有去 Disney 咧嗰度咧，我冇諗過一個機動遊戲咧，銀河守衛隊噶，跟住咧嗰個咧，我唔記得咗係某個園區，因為嗰時加州嗰個係好撚大，係跨區都好緊要，你要搭車去到，跟住之後咧。係冇得玩咧，跟住我係咪全球最大嗰個地方？係全球最大，跟住我勁撚唔開心啦！我係咧扁晒嘴啊，勁唔開心啦！跟住喺度諗緊有啲咩辦法啦。咁佢都係安撫我，不如佢話我買嘢食俾你啦。再睇下咩辦法，都應該有辦法再諗啦。咁樣咁好彩嗰時係。即係覺得咁遠喺香港過去，點都要玩到，即係我覺得好想玩，真係好想玩。明㗎。咁跟住，但係玩唔到，都冇計啦。咁但係最後係買到 fast pass 咯，即係寧願俾多少錢去。俾錢解決到問題，唔係問題。但係嗰下我係覺得，其實我有少少都覺得好有啲對唔住佢，真係覺得好似我嗰下當下係冇，即係好唔開心，好緊要啊！即係我原來係我自己戇鳩咗，我冇諗過。園區同園區之間爭咁遠，而令到我冇得玩一啲嘢咁樣，就咁我又冇發佢脾氣。不過我當下可能真係掩蓋唔到自己失望同埋唔開心。你 plan 定佢 plan 啊？我 plan 嘅，係啊，但係我冇諗過係。點解你冇發佢脾氣有冇問題？唔係因為可能我咩噶嘛，可能我會覺得冇得玩啊，即係可能會有少少即係唔開心，又發翻佢脾氣。咁樣唔會發佢脾氣。係咯，所以我冇。唔係嗰個我又冇發脾氣，冇發脾氣好正常。可能情緒會差啊嘛，咁即係你有時控制唔到啊！你當時個情緒，你真係好唔開心，你即係唔係發脾氣，你係面嗰種失望嗰啲，係啊，失落咁啊。咁有冇喺佢面寫得嘅？咁跟住變嘴係啦，即係覺得好唔開心啊！即係好緊張，係咁撳，可唔可以撳到個 fast？係我明啊，呢啲緊張位咧，係啊，解決到又唔係問題啦。係啊，咁佢都了解，佢都安撫，我又覺得呢啲咪好咯。係啊，呢啲係經得過考驗咯。係啊，係呢啲係啱嘅旅伴咯，即係啱嘅伴侶。係，即係你解決咗個問題先，而唔係情緒去牽導所有嘢。佢都係一個幾安撫到嘅人，我有時都會有啲敏陣，可能自己做啲嘢未必嬲自己，係啦，跟住佢就會安撫咁樣，有個安撫嘅狀態咯，可以好多嘢講啊，去旅行係啊，因為大家都好中意去旅行，係啊，係同埋即係有咁啱同過好多人去旅行，係朋友啊、partner 啊、ex 啊，係啊、friend 啊、生日 trip 啊嗰啲咪。正啊，好多嘢分享啊！今年飛得少啊，想飛。係我今年都少，我不嬲都飛得唔到，可能1年1次2次咁樣咯。哦，我好懶㗎，我飛4-5次，上年6次。但係飛親都勁使啊，唔留手咁係咁喪買。我買還好啊，我係食得誇張啫。係啊，我係喪食啊。我哋麻辣都食得好好。咁你去旅行都係。即係喺現實生活中抽一啲時間可以逃離下，係啊，應該對自己好啲。同埋我係買手信俾人，我想講，我見到啊，係啊，我買手信，我係自己冇乜點食咗4 kg 翻嚟啊，咁犀利，真係勁食啊！重到咧，我好似重咗2 kg，我好似冇乜點肥，但係我反而翻嚟香港呢個月就肥撚咗好多，係咁同我哋食嘢，係咁食，太開心啦！對住佢兩個，我哋食親都火鍋，我哋今日係有個火鍋嘅情誼結嘅火鍋錄音馬拉松。咁今集嘅時候又差唔多啦，
咁都唔係差唔多，我哋今日 over 咗好多。係啊，大家中意聽我哋今集嘅旅行分享啦，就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嘢，話俾我哋知，或者可能分享你去旅行經歷過啲咩 camp 事啊，或者好開心嘅，或者你自己係一個 camp 旅伴，你都可以大方承認噶。我中意呢個，可以匿名啦，呢個係啊，可以匿名大方承認。唔係大方啲，唔好匿名，真名傳出。知錯能改，善莫大焉啊！係啦。咁都有收到個留言，即係對於上集嘅戀愛路。係，我哋會讀晒留言啊！如果盡量係啊，跟住就話佢就留言咗一個留言就係屌好撚真實，即係佢戀愛腦會做嘅嘢，我諗係啊，都好多謝。係咪 save 相啊？講緊乜嘢戀愛腦？定係知咧？究竟係啲乜？定係睇佢點撞啊？究竟點樣 stalk 人哋咧？係啊，跟住咁中意聽我哋記得要 CLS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咁想同我哋傾下偈就可以 join 我哋 TG group。我哋有IG 可以 post 下 reels 啊，然後我哋仲有 Buy Me a Coffee 可以支持下我哋嘅，係啊，或者欣賞我哋一句讚美，我覺得都好窩心嘅。係啊，歡迎啊，大風讚美我哋啊！我哋都希望係可以成為到大家嘅朋友嘅。係啦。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大家拜拜。